大家好，我係貓哥啦。今集咧，我哋就開一部咧，對於我嚟講咧，都係一個迷嘅一部車啦。咁其實真係冇諗到咧，呢一部車係咁多年啦，係可以多用途到咁樣嘅一個地步，係任何嘅地方你都會見到呢一部車，就係 Toyota 嘅 Hilux 啦。咁其實 Hilux 有好多唔同嘅版本噶嘛。咁呢一部其實係1980年嘅第3代款啦。咁啊時至今日咧，依然都係好多人都用其出奇地嘅耐用性啦、多用途性啦，即係你話勁到美軍、衰到恐怖分子都有用嘅，農夫有用得，乜人都用得，裝人、裝貨、裝車，咩人都有嘅一部車啦。咁其實今次就係由 BM Creation 去出嘅。咁今集咧，我哋就會一齊嚟睇下呢部車究竟係點解會咁多啦，咁多嘢功能啊，各樣嘢啦。咁啊，記得喺影片開始之前咧 CLS 啦 ，and the English subtitle has a now available. Please enable the English subtitle feature. Let's go. 一架車要持續生產50年咧，絕對唔係易事啦。咁而喺百幾年嘅日本汽車製造業入面咧，有一部車咧係可以超過50年嘅歷史咧，實在難能可貴啦。Hilux 嘅面世咧，改變咗呢一個世界啦。咁當年喺1967年嘅時候咧，日野喺豐田嘅名下咧，即係收購咗佢哋嘅 Brisker 啦，同埋豐田嘅 Light-Scope 咧，咁佢哋兩架貨 van 咧合併咗之後咧，亦都用 Hilux 呢個名去推出啦。咁啊，顧名思義就係要推出更加豪華嘅一啲設備啦。咁其實咧，呢部車其實有出過多個版本嘅，包括有4驅系統啦及柴油引擎啦。咁喺底擔以及底盤方面咧，就加入咗一啲我哋電子轉向啦，以及一啲恆溫冷氣啦，令到呢一部車咧喺舒適度都提升咗唔少啦，去打破一啲人咧對於過往農夫車嘅一個刻板印象啦。咁啊，大致係咁啦，我哋嚟睇下成架車嘅整體結構啦。大家見到呢部車啦，咁其實 BM Creation 咧一直都係以抵食夾大件嘅感覺啦去做呢一款車啦，咁啊做所有車都係噶啦，總會有一大 pack 嘅零件去附贈俾你，令你去增加呢部車嘅玩味，亦都打造出屬於自己嘅味道啦。咁今次呢部車咧，大家眼見嘅車後面嘅所有嘢咧，其實都係個盒入面有嘅嘢，你話係咪好誇張先？咁啊，零件配置方面啦，除咗車鈴之外，更加有一啲防撞桿啦，有一啲前面嘅軌面罩部分可以更換啦，頭泵把、尾泵把，有一啲唔同嘅飾件位，令到你去改變屬於自己嘅效果啦。咁其實呢一部車咧，可以話係跨越咗好多年噶啦。咁其實令我諗起一樣嘢啦，如果唔係車嘅世界咧，我會諗起 Nokia 嘅3310啦。因為咁講咧，即係佢嘅可塑性以及改裝性，仲有耐用性咧，我諗喺呢個世界入面咧，冇乜人可以同佢匹敵噶啦，真係。咁啊，成架車啦，咁啊講翻呢部Hilux 先啦 ，N60 嘅。咁啊，成架車俾一種感覺，方方正正、穩打穩紮嘅感覺啦。咁整體嘅噴塗上面咧，用上咗雞蛋黃拼上紅橙色嘅拉花。嗱，大家咧，我開頭其實都有諗過，咦，有啲乜嘢特別嘅地方啦？咁啊，呢一樣嘢咧，我都有做過資料搜集啦。原來當年咧 ，Toyota 咧同 Yamaha 咧，其實係有共同去分享咧關於佢哋一啲電單車嘅技術啦。咁啊，呢一套拉花咧，源自於 Toyota 同 Yamaha 搞嘅一個抽獎活動嘅時候咧，所推出嘅一架禮品車嚟嘅。咁啊，而且咧仲附贈咗3架電單車啦，可以話係相當特別啦。咁其實 BM Creation 咧喺整體嘅外觀上面咧，亦都去進行咗一定嘅還原細節度嘅。首先我哋從個雞蛋黃色嚟講啦，個顏色準確度咧亦都相當之高啦，以及咧一個非常醒目嘅 Y 字 Yamaha 嘅 logo 咧，亦都可以突顯到嗰種好特別嘅復古味道啦。而且咧，大家仲會見到啦，喺下面呢一個字寫住 Yamaha Hilux 咁樣，即係類似咁嘅字啦，令到你話俾你知呢部車其實除咗有 Toyota 之外，亦都有呢個 Yamaha 喺入面嘅。咁啊，嚟到今代啦，亦都提升咗好多，例如喺剎車以及一啲底擔上面嘅嘢啦。咁我會由頭講到落尾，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
好啦，我哋先從車頭嘅部分講起先啦。咁其實整體成個車頭上面咧，亦都非常之多嘅飾件啊，包括有防撞桿、頭泵把以及前面嘅軌面罩連大燈嘅部分咧，全部都可以進行更換嘅，咁啊非常之充滿玩味啦。咁啊，首先我哋講嘅第一部分，我已經加裝咗呢個防撞桿啦。咁但係都係用 boot tab 塞住就可以㗎啦，已經可以穩陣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喂，我想黐膠水，當然可以啦，底部嘅位置可以輕鬆處理嘅。咁啊嗱，首先講第一件事啦，我就用咗原裝。因為其實咧呢個頭嘅呢一個部分嘅組件咧，更換完之後就可以變成咗 N70嘅款式啦。咁 N60裏邊咧我就 keep 翻呢個狀態，比較原始風味少少嘅。咁啊先講咗先啦，4個正方形嘅軌面罩，方方正正穩打穩紮之餘咧，會見到 Hilux 嘅 logo 咧，依然係做得非常清晰。呢一啲位置咧可以睇到 BM 佢係一個進步嘅位置啦。以及兩盞嘅水晶大燈咧，喺45度角嘅部分咧，依然有做得非常之清晰嘅，就係可以睇到佢嗰個斜紋啦，即係舊式車頭燈嘅質感咧，依然係做得非常出色嘅喺呢一啲位置啦。咁可以睇到咧，其實咧整體嚟講喺安裝方面咧，亦都非常之簡單，只係輕輕將車底兩口螺絲甩咗就可以輕鬆咁篤晒啲零件出嚟。咁但係當然啦，我亦都係去保持翻原有嘅狀態啦。咁喺關於水口位方面咧，都尚算可以嘅，做得唔錯嘅。咁啊，都叫做唔會話有任何嘅毛邊嘅出現啦。當然啦，少少佢都係有嘅。不過我知道嘅嘢係佢哋已經好努力咁改進緊呢件事㗎啦。咁啊嗱，嚟到車頭冚嘅部分啦，叫得 Yamaha 咧，我終於明白啦，點解會有個咁樣嘅圖案啦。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呢一個就係一個 Y 字嚟嘅。咁啊，當時亦都係同 Yamaha 去做一個合作啦。咁可以睇得出佢哋係有幾咁即係友好度有幾咁高啦。咁第二件事就係話，佢嗰個我哋叫做雞蛋黃同黑色嘅邊緣位咧，冇任何出現缺陷嘅位置咧，做得相當之好啦。紅橙以及另一個橙嘅均勻度咧，亦都十足嘅。咁呢一啲位置咧，亦都係睇到佢哋嗰個細心位啦。咁啊，最後一樣嘢啦，我哋嚟到側邊嘅位置，嚟到沙板嘅部分啦，車拎同車嘅沙板位置喺呢一度側側地可以睇到一個沙板突出度啦，唔會話過分地厚之餘咧，亦都終於消失咗佢哋一啲我哋叫做積油嘅位置啦。噴得開始越嚟越薄啦，但佢薄得嚟咧又唔會透咗個底啦。咁呢一啲位置亦都睇到 BM Creation 喺呢一啲位置嘅進步位置啦。咁啊嚟到中段嘅位置，當然就係玩換味，就當然道門啦。咁其實咧，首先講一樣嘢先，大家睇到咧，其實基本上我從反光位置可以睇得出佢冇任何嘅。我都做得相當之靚。咁我當然就既然玩得 Hilux 嘅，就梗係有咁爆得咁爆㗎啦，係咪先？我中意玩佢個重量感啊嘛。咁咧，今次嘅角色設定咧就係一個肥叔叔嚟㗎，俾大家睇下先，係一個肥叔叔嚟嘅，睇唔睇到先？係啦，一個肥叔叔啦。咁當然就要做少少手腳先可以塞到入去啦。咁但係我都冇爆開啦，費事整爛上次，因為已經整爛咗啦。今次就唔搞佢啦。咁但係咧，喺車門嘅貼合度咧，可以大家從呢一啲反光位置睇到咧，接近100%㗎啦。即係都好完美嘅一個貼合度啦，我覺得好滿意嘅。咁令你整體嘅感覺咧，就會好似一個肥叔叔揸住架好有重量感嘅送貨佬嘅感覺啦。咁呢一部車我嘅角色設定就係一個冇咁有錢嘅泰國嘅肥叔叔嘅車房去做一個玩即係可能運送途中用嘅一部車啦。咁通常咧喺泰國經常會出現 Hilux 嘅，咁就係好得意啦。咁我嗰時咧喺唔同嘅省府咧，嗰時曼谷咧，即係例如清邁地方都見到好多呢啲舊款嘅 Hilux，雖然咧已經甩皮甩骨啦，但係依然都喺條街度行，好得意嘅。咁大致就係咁啦。咁我哋咧再睇下後面嘅位置啦。我哋叫做咧喺後面嘅車門部分咧，以及一個我哋叫做銜接到呢個位置咧，做得非常之好嘅，唔會話有任何斷裂層咯。好啦，咁我哋又講下車尾同埋車頂嘅部分啦。好啦，嚟到車頂及後面嘅部分啦。咁今次咧，我梗係要大玩換味啦。既然有咁多嘢，我冇理由唔用上去噶嘛。同埋咧，我終於明白點解後座嘅位置嗱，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成架 Hilux 嘅後面嘅部分非常之修長嘅。咁
造就嘅嘢就係喺後面嘅儲物空間咧，可以非常之吞吐量非常驚人啦。咁我終於開始明白咧，點解恐怖分子連成支火箭炮都可以裝喺上面啦。咁啊，咩都可以，機槍啊、飛機大炮啊，咩都可以裝上去。美軍咧，直頭喺亦都可以裝成個運兵車咁啦。亦都如果大家喺泰國曼谷嘅市面上咧，有一啲咧叫做小巴咧，亦都係由 Hilux 改造而成嘅。咁但係咧，你大家可以見到咧，其實佢呢個尾板咧亦都可以拉落嚟，非常之好有可換性啦。咁我喺呢度咧亦都因為我知道咧其實係 Yamaha 嘅電單車，咁我冇啦，咁就攞咗 Honda 嘅 Model Combo 塞咗上去啦，成部塞上去再綁帶咧，咁啊營造嗰種好似好擠迫嘅感覺，亦都還原翻佢哋嗰個質感啦。咁啊呢度咧亦都做得我嘗試去還原啦。咁啊頂部個位置咧，其實咧本身咧 BM 咧已經喺呢一個位置已經係做好晒 setting 㗎啦。咁同埋佢有一套工具㗎，咁啊好得意啦。咁你黐啲黑色嘅 boot tab 上去咧，成個質感就已經大大提升咗。我諗唔止一個級別嘅感覺啦，仲有兩個防水膠箱啦。咁呢啲亦都係佢附贈嘅，仲有一個電箱仔啦，令到你成個感覺咧非常豐富嘅。咁即係你話咧，就算假設啦，我唔裝咁多 Model Combo 啦，或者啲我自己做嘅紙皮雙十二之外咧，其實你只係將呢啲位置咧喺上面塞滿晒咧。呢啲車胎咧，其實佢本身俾多一套俾你換㗎，令你有唔同嘅換味啦。咁我亦都唔好嘥，正所謂用得就唔好嘥嘛，物盡其用。咁啊，令到佢成架嘅感覺個豐滿感就會更加大啦。大家會見到就係咁樣嘅質感啦。我就係想做到佢咁樣，而呢啲帶咧其實就係用皺紋膠紙去做嘅。我係模仿翻類似係嗰啲咧人哋綁安全帶嗰啲質感啦，自己再油少少顏色去營造嘅效果啦。咁啊尾泵把嘅部分咧，其實都有得更換嘅。咁但係咧我就唔搞佢咁多啦，keep 翻原裝樣就算啦。咁另外值得留意嘅部分係咩咧？當然就係我掹咗佢落嚟先係啦，方便啲。另外值得留意嘅部分咧，當然就係經過咗新嘅改裝之後咧，死氣喉嘅部分咧，呢一度咧亦都有注意到啦。無邊位置咧，雖然真係都有待改善啦。呢個位咧，其實我有諗過咧，剪咗去換做金屬嘅，睇下晏啲做唔做埋佢啦。咁啊，大致係咁啦，亦都睇到全新嘅剎車彈簧片嘅設計啦。咁呢度亦都足以睇到整體嘅結構嘅。其實從車尾位置咧拉落嚟咧，其實真係幾多嘢玩嘅，你都咪話唔講，即係好多嘢可以打爆佢咯。我成架你諗下容積，我成架 Model Combo 塞咗上去，所有嘢做晒上去都仲有位啊，十分驚人嘅吞吐量啦。咁日後咧，其實希望咧佢喺一啲配件上面咧，可以做埋電單車啊，或者再做多一啲唔同嘅 packing 咧，例如裝啲雷射，即係嗰啲咩越野大燈咧，裝喺上面咧，加裝喺上面，成個質感就會更加之有型同埋豐富啦。好啦，嚟到今集個可購買指數啦，我會俾佢去到9分嘅。咁呢架車可以話係 BM Creation 嘅一個抵食夾大件之作啦。整體嘅結構以及喺一啲細節嘅刻畫上面咧，都做得非常之好，尤其係一個咁淺嘅顏色上面咧，都可以表達到佢嘅罅隙入面嘅精緻度啦。咁啊，同埋嗰個縫合度亦都做得相當好，因為其實咧你要挑戰呢個雞蛋黃咧係一啲都唔容易嘅，因為你罅隙係好容易睇到，咁但係喺呢一度大家我都唔使講咁多嘢，都睇得非常之清楚啦。咁亦都期望日後咧佢可以希望復刻翻一啲舊款嘅 JDM 去做一個改良啦，令到所有嘢再有個大更新，可以睇到更加多好嘅作品啦。呢個亦都係我哋廣大車友想要嘅嘢嘅，即係例如佢之前出過啲蘇巴魯一啲3菱都係我哋想佢去做更新，因為其實而家做得非常之好噶啦，無論喺各樣嘅細節上面啦。咁大致係咁啦，咁我哋去做總結啦。好啦，咁大家咧已經睇晒成部車啦，咁啊藉住今次呢一集咧，令大家知道其實呢一部 Hilux 咧真係點解會咁誇張咧？原來真係而家解得明啦，真係吞吐量勁，多功能，又襟捱又襟撞又襟咩都好啦，就算成架車生晒鏽都仲揸得嘅，你話係咪黐線？因為佢機械結構非常之原始啦，咁所以就冇電子嘢嘅車咧，真係冇咁容易壞嘅，大致就係咁啦。咁亦都睇得出啦，其實經過咗我今集呢一個好輕盈嘅一個
換味改裝，其實我都係將啲嘢搭晒上去就係嘅。咁啊，等大家去試下啦。咁大家有機會買佢嘅車咧，不妨多啲拎出嚟去玩下自己屬於自己中意嘅嘢，動你嘅手啦，同埋諗法，實現一部獨一無二嘅車啦。咁如果你覺得呢條影片好嘅話咧，希望可以俾個 like 我啦。最緊要話俾我知你嘅諗法。最後訂閱我個頻道。咁我哋下集見啦，拜拜。